2020年 Paper 2A 嘅第9條 Part B 咧，就考下大家咧就 correction of errors 啦。咁所以我哋就開翻個 journal 啦，根據題目要求，咁如是者咧就睇一睇相關嘅 point 啦。咁就 point 2，咁佢就話咧個 sales daybook 咧就 overcast 咗3480嘅。咁我希望大家仲記得乜嘢係 sales daybook 啦，其實應該就係記載住唔同 credit sales 係發生過。咁但係咧，記住 overcast 呢個字咧，其實就係解咧，其實咧佢逐個債仔咧去 mark 低個 credit sales 嘅時候就冇錯嘅，但係加埋個總數時候先出錯。咁所以呢度我俾咗個例子大家啦，譬如100、200咧就啱嘅，但係加埋咧應該就係300就唔係400咯。咁如是者咧，我哋如果清楚咧大概佢個錯處之後咧，咁我哋點改正咧？咁其實呢度咧我哋咧就要減少翻個 sales 啦，因為咧其實個 sales 咧佢就 overcast 計大咗嘅，咁我哋就要減少翻個 sales 3480。咁但係個對應 account 咧就係 suspense， 個對應 account 就唔係 trade receivable。咁因為咧我頭先都講啦，逐個債仔咧佢係 mark 得啱嘅，咁但係咧係加埋一個總數入落 sales account 嘅時候先錯，咁所以咧trade receivable 啲債仔嘅 account 咧就冇錯嘅，咁所以個對應 account 咧就呢度係 suspense。咁而之後 point 3咧都係要小心嘅 return outwards 835。咁其實呢度咧，我相信佢係講緊return outwards 呢個 item 啊嚇。咁因為咧後邊佢就話啦，return outward 咧佢就當咗係 return inward 咁樣去入啊，仲要銀碼都錯埋啦。咁所以咧呢度咧有理由相信咧，其實咧佢就唔係講緊一個 transaction，唔係一個事件，跟住成 set double entry 就入到唔知似乜咁樣。咁反而淨係 return out 嗰邊咧，就應該咧就當咗係 return in。咁所以咧，我哋就取消翻個 return inward 啦。咁佢 debit 咗，當然我哋就 credit 翻個 return inward 就350先啦。咁取消咗佢錯嗰個位啦。咁如是者咧就淨係幫佢做翻個 return outward 嗰邊就 OK 噶啦。咁 return outward 咧係左減右加，咁所以咧我哋就會 credit return outward 就835碼。咁所以咧個對應 account 咧就係 suspense 1220。咁因為正如頭先所講，佢應該淨係某一邊嘅 double entry 錯，就唔係成 set double entry 錯嘅。咁所以就會牽涉到 suspense account 啦。咁而 point 4咧就關於 depreciation 啦，就話咧本身咧 equipment 咧就會係折舊25% 一年，就 straight line method 嘅。咁而咧2019年咧佢就如是者咧就計算咗一個全年嘅 depreciation。咁你話咁有咩特別咧？咁你睇埋最後一句，你就可能會知道一啲嘅問題所在啦。咁就係話咧，佢話個 equipment 咧，其實咧就係喺7月1號2015年買落嘅。咁你話有咩特別咧？咁其實咧呢個就可能真係要大家細心啲啦。因為咧，如果你係 straight line method 一個平分法25% 一年咧，咁其實最多只可以俾你折舊4年嘅啫，否則就爆煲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計算翻4年嘅話咧，其實咧佢最盡只可以折舊到去2019年6月30號，就絕對唔係全年2019咯。咁所以換句話說，佢就係計多咗 depreciation。咁所以我哋就要扣減翻個 depreciation expense 出嚟啦。咁就扣減翻一半啦。咁如是者咧就計得到15,000啦。個對應 account 咧就係累積折舊嘅。咁而 point 5咧就考大家 sales or return basis 啦。咁咧呢個咧其實就係講緊咧，今次嚟講我哋就係喺個供應商嗰度咧就獲取咗啲貨品。咁但係其實 sales or return 咁其實咧都仲係暫時試緊嘅階段，即係就未知買唔買嘅。咁所以去到呢個位其實就唔需要記錄任何嘢，因為都係仲係試緊嘅階段。咁但係其實佢就話啦，去到年尾嘅時候咧，就原來咧博取就買60% 咯。咁所以理論上就應該要記錄 purchases 啦。咁而的而且確我哋要幫佢做翻嘅，因為佢話咧其實佢就係乜都冇做過。咁所以我哋幫佢去做翻即係呢個 purchases 啦。咁所以我哋就 debit purchases 啦，credit 翻 trade payable 計翻60%。咁應該佢就未俾錢嘅，因為啱啱博取買啫。咁所以可能遲啲就俾翻筆錢咁樣咯。咁所以我哋 credit trade payable 就可以噶啦。咁但係其實仲有一樣嘢我哋需要幫佢補做嘅，咁就係咧原來佢禮手咧就即刻咧轉手賣咗啲貨俾個客人就去賺錢啦。咁而咧就個 gross profit margin 咧就係25% 嘅。
咁所以呢度嚟講咧，就係咯，會有一個 sales 嘅存在啦。咁我哋就會credit sales 啦，就 debit 翻個 trade receivable 啦。嗱，呢度佢其實佢都有講嘅，就係兩個 transaction 都係 on credit 嘅，咁更加就合乎嗰個 marketing scheme 嘅答案啦。咁但係個銀碼點樣計咧？咁呢個就考考大家啦。咁其實咧，我哋頭先已經計到27,000嘅啦。原來我哋入貨嘅時候，我哋博取話買嗰批貨咧就27,000，咁所以27,000咧其實就係個成本價嚟嘅。咁但係我哋想賺錢噶嘛，佢話佢有個 gross profit margin 噶嘛，咁所以絕對咧就唔係淨係賣出去客人俾27,000咁簡單啦。咁反而咧其實應該更加多嘅金錢嘅。咁你話點樣計咧？咁其實就考下大家究竟知唔知道 gross profit margin 啦？gross profit margin 就係 gross profit 除以 net sales。咁所以咧，如果話 gross profit gross profit margin 25%嘅話，咁即係咧 net sales 係100% 嘅話，gross profit 咧就佔25%。咁喺幅圖嚟講咧，就係咁樣表示出嚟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個成本價係27,000，咁其實咧，即係換句話說就係嗰75%就係27,000啦。咁所以咧，你可以將27,000除翻個75%咧，就揾到 overall 嚟講，究竟咧佢係用幾多錢去賣俾個客人咧？其實就係36,000，咁中間咧就即係賺翻去就係9,000蚊啦咁樣。咁於是者咧，我哋就 mark 翻好博取買嗰批貨啦，咁跟住禮手轉咗出去咧，亦都記錄埋啦。咁最後咧就係 point number 6咧，就關於係 allowance 嘅，即係驚啲債仔就還唔到錢啦，咁所以我哋做一個撥備。咁咧其實咧佢就話啦，基本上咧佢就咧其實做咗一次撥備嘅，咁就計咗2% 啦，咁樣 on total 嘅 trade receivables 嘅。咁但係咧佢後尾應該就係想轉啦，佢就唔想咁樣去計，反而咧就想跟嗰個 aging schedule去做翻個計算，咁所以我哋就要重新幫佢計一次個 allowance，睇下需唔需要再增加定係減少啦。咁基本上當然你就跟翻佢個 aging schedule 去計算啦，咁但係可能要小心啲啦，計還計嘅時候咧，咁你要留意咧，就係首先個9萬咧，其實要加翻36,000先再乘1%嘅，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嚟自於個 point 5。因為咧 point 5咧，其實咧你話你有個 trade receivable 就係多為咗嘅，咁而呢個 trade receivable 就係年尾嘅時候先去做嘅，咁所以應該就新鮮滾熱辣，就 less than 31 days 啦。咁所以個9萬嘅 trade receivable 要加埋另外新呢個36,000嘅 trade receivable 先去計個 allowance 嘅。咁另外咧就仲有一個位都要小心啦，就係咧呢度啦，1萬咧其實係要額外加多56970嘅。咁呢個位又點嚟嘅咧？其實咧又係要大家好小心啦。咁其實咧就嚟自於 point 1下邊嘅 item 3。咁嗰陣時咧，其實咧我哋就講過咧，有個客人咧就還錢俾我哋啦，咁但係彈咗票嘅。咁所以咧換句話說，其實佢仲爭我哋錢嘅吓，其實佢係唔可以成功還錢俾我哋嘅。咁所以咧呢個債仔啊仲係喺度嘅。咁咧，而呢個債仔咧，佢係 outstanding for 3 months。咁所以，如果你擺翻呢個債仔入去咧，咁其實就應該喺over 60 days 嗰度啦。咁所以個1萬蚊就要額外加多呢56970先再乘翻個10% allowance。咁你就計翻啲 allowance 啦。咁於是者咧就去減翻咧本身佢話佢都有做過 allowance 嘅，不過就淨係計2% 啫。咁於是者你就知道咧，其實佢應該要再多啲 allowance 先搞得掂。咁所以啦，我哋就會增加 allowance 啦。allowance 左減右加，咁所以我哋增加 allowance 就6255。咁對應 account 咧就係 bad debt 嘅。咁呢個咧係跟新 accounting standard 嘅做法。新 accounting standard 嘅做法咧，其實咧如果增加或者減少 allowance 嘅時候咧，個對應 account 就會係 bad debt 咯。咁於是就係咧就完成咗個 correction of errors part B 啦。